大家好啊，我哋係 GG 遊戲研究所，今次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啦。咁我哋呢個頻道呢，就會主力推介唔同平台嘅遊戲俾大家喎。咁今次第一集呢，我哋就要介紹喺手遊平台嘅遊戲最強宗師。咁呢隻最強宗師呢，其實都已經出咗2個零月噶啦。但係呢，我哋又發覺呢，香港嘅遊戲頻道呢，就唔多人去介紹喎。咁所以呢，我玩咗喺2個幾月嘅情況下呢，我就再去多一次新服咁玩多次俾大家睇。咁亦都呢，可以教下大家點樣可以喺無貨啊或者中小貨嘅時候玩得比較好，唔好走一啲冤枉路啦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立即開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入咗嚟遊戲啦。咁呢一個服呢，就係今日第一日開嘅。咁入到嚟嘅時候啦，都係我啱啱開始玩啦。咁一開始嘅時候，大家會見到有唔同嘅主角啦，呢度有3個啦。我哋首先將大師兄升到去練氣圓滿先，係啦。咁之後就會有突破啦，突破之後練氣之後係上呢個築基期嘅。咁而家暫時飛唔到啊！佢有3道天雷打落嚟，睇下佢會唔會成功啦。咁盜劫成功咗之後呢，就會變咗築基期啦。咁實力上當然亦都會再加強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一路就跟住主線嘅任務去做啦。做完主線任務呢，我哋改翻個名先啊。咁改完名之後，繼續我哋就會收到第4個嘅徒弟啦，西門羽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個宗門都可以升級啦，而家升到第3級。咁一路呢，跟住呢啲主線嘅任務去做，去到後面呢，就見到有啲嘅手禮嘅包啦。咁有2-3隻角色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啲角色啦。咁譬如呢隻呢個名點讀啊？招招啊！咁佢呢其實係一隻唔係打交嘅角色嚟嘅。咁最主要佢好似係我嚟做內政啦，起木啊，即係等啲木起得快啲啊，嗰啲嘅角色嚟嘅。咁我哋會有一個而家呢個叫做引仙台啦，咁會抽一啲嘅角色啦。呢啲角色你其實就相對上比較弱。咁但係呢一隻呢，就冇辦法啦，個電腦系統要我哋一定招入去啦。咁我哋都招咗先啦。咁見到我哋抽到一隻藍色嘅50根嘅劍啦，咁我就即刻招入咗先啦。咁因為招咗之後呢，其實我哋會不斷招一啲呢啲5行劍嘅角色去做一啲備選嘅角色呢。咁可能將來就會攞嚟升嚟做，擺喺一隊嘅主力或者2隊度。咁之後點樣升啊？點樣去培養啊？咁當然之後呢個再同大家講啦，因為都唔係第一日會做到嘅事。咁見到我哋呢攞到好多呢啲唔同嘅特質圖鑑入邊嘅呢啲靈肉呢，其實都幫助到我哋去發展我哋嘅遊戲啦，同埋好適合我哋中低貨，真係非常之好。咁見到我哋起咗一啲設施啦，譬如呢啲林場呢，其實可以左手邊呢個位置啦，見到可以升一啲建築啦。咁盡量升啦。初頭嘅時候，我諗我升到2級至3級，其實都可以用住先嘅啦。咁佢因為起咗之後嘅產出呢就會多啲，咁就可以幫助到我哋嘅發展啦。係啦，咁你見到我都喺度升到去2級左右啦。遊戲嘅後期少少嘅升咗我哋呢個自保嘅系統啦。咁入面嘅古堡收藏呢，其實呢升佢啊，或者如果抽到一啲古堡呢，對我哋後期或者而家嘅戰力提升呢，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因為你見到我而家呢個古堡其實都係紫色啦，咁對上再會有橙色，甚至係紅色啦。咁紅色嘅古堡其實一啲中低貨嘅都會有機會攞到，所以大家呢度就唔使放心。因為呢隻遊戲呢，其實就我自己玩咗2個零月，我就覺得唔一定要係要大貨先會玩得開心嘅。咁當然大貨你一定會玩到最勁啦。咁但係問題係中低貨嘅玩家其實喺呢隻遊戲度都可以生存到，甚至就可以係
其實玩到你自己想要玩嘅嘢就都可以，因為你要同啲課長去鬥，咁你無論所有嘅遊戲你都鬥唔贏嘅，所以就自己玩得開心啦。咁見到升到第6級嘅時候呢，咁啊有遊戲嘅一啲信件去送翻俾大家，其實都幾多禮物嘅。咁啊第二個嗱，呢啲會送一啲嘅建築類嘅嘢啦，咁跟住會送啲十抽啦，呢個呢就係送一啲逆天嘅紅色弟子啊，呢個好似我上一個服玩都冇嘅，咁我哋睇下有啲咩啦，啲劍啦，紅色嘅劍啦，書生啦，都係紅色嘅特質嚟嘅，咁我哋之後再慢慢睇下。咁啊，會有送個橙色招募令啦，200玉啦，送啲嘅靈石啦。咁我哋咧就睇一睇，我哋之前送信件送嗰個逆天弟子嘅招募令，究竟入邊咧嘅弟子究竟係點樣樣？我哋睇一睇啊，因為之前我都未抽過嘅。咁啊，有幾隻人俾你揀啦，嗱劍啦，見到佢，但係佢係得30斤嘅啫。咁啊，佢紅色當然會有天命啦，天命就有好多種嘅，咁啊揀好嘅天命其實都好重要。咁啊，當然之後呢個睇下我開一集淨係講天命嘅，同大家再探討啦。因為呢隻 game 咧，育成啊、培養方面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幾好玩嘅地方嚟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啊，頭先見到一隻男角嘅劍啦，一隻女角嘅劍啦，咁呢啲藍色嘅一啲嘅特質咧都重要嘅，同埋見到一啲紅色，你以為係負面嘅特質，當然亦都有負面，但係佢亦都有一啲嘅正面嘅紅色嘅特質啦。咁啊，呢個之後可以慢慢睇。咁另外仲有幾隻嘅。咁有隻 E 啦，E 相對上喺呢隻遊戲嚟講比較冇乜用啊，係啦，呢個由之後可以再慢慢同大家講啦。另外先有見到書生啦，咁見到有4隻嘅唔同角色，咁但係我諗我哋之後會揀嘅都係會揀翻劍啊，因為劍係對於一隊隊伍嚟講咧，佢個作用係比較大嘅啦。電腦嘅系統咧。咁就慢慢開始開啦，有每日簽到、7日簽到啊，中門投資啊，啲邀請碼，如果你有朋友同你哋一齊玩，可以輸入佢哋嘅邀請碼入嚟，咁啊攞多啲禮物啦。咁嚟到呢度有啲日禮包啊、周禮包，大家都可以去拎嘅。咁啊，喺呢度講一講啦，呢個月卡呢，其實都幾重要，對於我哋中小貨、微貨嘅呢，我都建議買個月卡，因為月卡你見到有呢啲呢。紅色嘅一啲可能中門明星啊，收納更多啊，每日亦都可以攞到一啲靈玉啊。嗱，呢啲明星獲取呢，其實佢會係多啲嘅。法玩特權呢啲呢，其實之後大家都好常用到啊，所以我非常之建議各位買呢個月卡。我哋去到大地圖嘅玩法啦，頭先嘅右下角有個世界撳出嚟呢，咁有一個大地圖喎。咁啊，首先見到我哋嘅中門靈溪宗啦，咁對落小試卷咧就話好大隻嘅怪物啦，佢係築基嘅後期，咁睇下我哋而家嘅實力夠唔夠打咯喎。咁另外咧，呢度可以編輯個內容喎，咁啊撳編輯內容之後啦，咁啊撳翻你常用嘅呢幾隻角色撳入去啦，咁咧以後就唔使下下咁撳啦，就可以喺快輯編隊嗰度咧就一嘢撳出嚟。咁就會去戰鬥啦，咁戰鬥完，因為而家我哋係好似捉機期，所以都未識飛，之後識飛就快好多。而家你見到5隻好似矮欄咁樣慢慢欄過去呢隻怪物度呢，咁就打呢隻怪物。咁打完之後呢，咁就會有一啲嘅資源去拎翻啦。咁啊同埋最緊要係明星啦，你見到獲得200嗰度係嗰個係明星嚟嘅。咁都非常之重要啦。咁大地圖仲有呢啲咁嘅各種唔同嘅少少嘅材料去拎啦。咁啊都係嗰句聚沙成塔，積少成多。咁咪對於我哋呢啲中小貨或者甚至微貨、無貨嚟講都好重要。咁啊呢隻 game 無貨呢，其實就都可以玩嘅。咁但係當然你個得失心就唔
好太大啦，就感覺係志在參與，玩可能係玩自己啦，叫做玩自己啦，唔好同人比較呢。咁其實就都玩到嘅呢隻遊戲。好啦，咁今日呢就同大家玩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對呢隻最強宗師有啲咩疑問呢，咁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，我都會一一咁解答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呢，記得大家 like 同埋 share。如果想睇我之後介紹更多嘅短片呢，就記得訂閱我咯噃。咁我哋呢喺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